要揾出平行四邊形嘅高，我哋可以點做呢？咁我哋睇一睇呢一題。咁呢一題呢，有一條紅色線，就係代表平行四邊形嘅底嘅。咁要揾高呢，咁留意，通常喺數學題目裏面，高點樣顯示嘅呢？就會用虛線嘅。咁呢度呢，有兩個高，咁邊個先係對應嘅高呢？咁我哋可以用間尺，有直角嘅尺。咁你哋平時用嘅直尺啦，或者三角尺都可以嘅。咁我哋沿住紅色呢個底，好似而家咁樣推過去。咁你見到呢一條虛線呢，係同三角尺呢一條邊拍埋咗嘅。咁呢一個就係紅色線對應嘅高啦。而紅色線同藍色線係互相垂直，佢哋兩條線之間係有一個直角嘅。咁而家我哋再睇另外一個啦。咁呢個平行四邊形個底呢，就喺呢度。咁同樣我哋都係揾把有直角嘅尺貼住紅色線去移。咁你會發現三角尺佢嗰個邊邊呢，同呢條線重疊咗。咁呢一條就係平行四邊形對應嘅高啦。咁你會發現呢一個高呢，係遠離咗呢個平行四邊形嘅範圍嘅。咁大家可以觀察下唔同嘅平行四邊形啦。咁我哋再睇另外一個例子啊。好，咁呢度咁個平行四邊形係咁樣嘅，你會發現有四個虛線線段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咁邊一個先至係佢嘅對應嘅高呢？咁我哋亦都係可以用間尺貼住紅色嗰條線掃過去。咁呢一條呢，先至係佢對應嘅高嚟嘅。咁呢一個嘅高呢，亦都係遠離咗呢個平行四邊形嘅範圍嘅喎。咁大家要留意啦。我哋睇多個例子。咁呢個平行四邊形係咁樣嘅。咁黑色線呢個啦，包埋紅色線呢個，先係平行四邊形嘅範圍。咁我哋同樣都係將個三角尺掃過去。咁呢一條線呢，同個三角尺重疊咗啦。咁即係話呢一個就係平行四邊形呢條紅色線嘅底對應嘅高啦。